喂，我到咗啦，喺邊？我咪坐喺張凳度等你咯，係咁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地鐵塞車啊。唔緊要，人哋都係啱啱到啫嘛。頭先地鐵好多人啊，好逼啊，搞到我而家都覺得有啲熱。黑車啊！大家利是。你做咩啊？你感冒啊？我一早話你啦，你咁瘦好驚凍啊嘛，叫咗你着多件衫出嚟噶啦。人哋唔記得咗嘛，好凍啊！只要注意啦。知道啦。做咩啊？着唔落咩？點會呢？件衫係咪俾我谷爆咗啊？唔係，點會咧？我就知道我着得落嘅。做咩啊？撞到你咩？唔係，斷咗條鎖骨啫，問題不大嘅。